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嫩滑到識震嘅蛋白燉鮮奶。依家一齊出發，買咗牛奶先啦。嚟到超市第一時間就買翻包奶先。咁我就會揾一隻日本產嘅牛奶嘅，咁就揾到佢啦。因為呢一隻呢就大眾化啲，容易俾你買到啊。咁就賣緊200毫升9個半嘅，咁就貴咗啲啊。所以呢就要揾翻一盒大盒裝噶啦。咁大盒裝嘅就1升28蚊，差好遠價錢㗎。所以建議大家都係買大盒裝嘅。翻到嚟呢，就先介紹下啲食材先。咁我用嘅牛奶呢，就係日本製造北海道3.6牛奶啦。咁用呢隻牛奶嘅原因就係方便到大家可以容易買，同埋呢一隻牛奶呢都比較香、比較滑㗎。咁雞蛋方面呢，亦都係日本產嘅雞蛋。咁個好處就係個品質會較為穩定啦，同埋佢個蛋白都會係比較結身些少㗎。做翻個比對俾大家睇下先，都相當之大隻嘅。咁買雞蛋嘅時候呢，盡可能都買一啲貴些少呢，就會穩陣啲。因為呢一款嘅菜式呢，對蛋白嘅要求呢都係好高㗎。如果你打隻雞蛋出嚟嘅蛋白呢係好稀嘅話呢，隨時呢就會搞到啲牛奶凝固唔到㗎啦。呢一包呢就係一啲嘅健康產品，裏邊嘅成分呢就有果仁啊、花生啊、朱古力，乜都有啲脆泡泡咁嘅，都算係好食又健康嘅。咁我試過之後呢，覺得幾好，同埋好夾呢個蛋白燉奶啊，所以都推介俾大家啦。咁一陣呢，到最後呢，就可以見到佢個真身係點嘅樣噶啦。咁喺我哋做呢個菜式嘅時候呢，都建議翻大家準備翻個蛋白啊，唔係話用筷子做唔到，而係你用筷子嘅話呢，就發到你手軟都未發得勻啊。今次呢一個量杯呢，又係新買翻嚟噶。咁我而家總數啊，都加埋有成4-5款唔同類型嘅量杯噶啦。咁當然款嘅量杯都有唔同嘅用法啦，但係主要嘅目的呢，都係想大家睇得更加清楚噶。咁今集用嘅牛奶份量呢，就為之250毫升，就夠做3杯噶啦。到打蛋嘅時候啦，都再一次提一提大家，買雞蛋最緊要係買一啲靚嘅雞蛋，即係比較係大粒啲啦，同埋打出嚟嘅雞蛋嘅蛋白呢，都係結撻撻嘅。咁呢啲就係靚嘅雞蛋啦。咁如果你買翻嚟嘅雞蛋打出嚟嘅蛋白係水汪汪嘅話呢，咁啲牛奶就隨時係有機會係凝固唔到噶啦。咁所以記得一定要買一啲靚嘅雞蛋。咁雞蛋嘅份量呢，今次就會用2隻嘅。咁亦都係用翻一個最傳統嘅方法啦。咁就左隔右，右隔左，咁就可以隔到啲蛋白出嚟噶啦。不過呢，其實我就好少用呢一個傳統方法嚟攞蛋白嘅，所以搞到手都震埋啊。咁我嘅方法呢，就會用一個大盤打咗隻雞蛋落去先，之後徒手呢就可以稱翻起隻蛋黃嚟隔蛋白，但係就好似唔係咁好睇，所以就費事教壞大家啦。依家就輪到第2個量杯出場啦，量多一次個份量俾大家睇呢，個目的就係想大家能夠更加準確咁樣去預呢一條數噶。咁呢度總共呢就有75毫升嘅蛋白。蛋白呢，記得要用一啲好高質量嘅雞蛋，即係好結嘅蛋白先得噶。同埋希望大家呢都盡可能跟住呢一個食譜同埋呢個流程去做，咁樣個失敗機率呢就會大大咁減少噶啦。因為蛋白燉鮮奶呢一個菜式呢，雖然個食材係好少啊，但係個變化呢，啲加熱啊、減熱啊、冷卻啊，到啲工序呢，其實好多細節位噶，所以好多時候都會見到好多人失敗。有啲呢就係凝固唔到，有啲呢就係會老過頭。咁我就希望做多啲細節位俾大家去跟住做呢，咁個成功率呢就大大可以提升好多噶啦。咁依家呢，我就放咗250毫升嘅牛奶落去煲嘅。咁用嘅火呢，就無論你大火又得，細火都冇問題㗎。只係如果你用大火嘅話呢，隻手去攪佢嘅時候呢就要快啲。如果你用慢火呢，就可以好似我咁慢慢咁去攪動佢。因為咁樣呢啲奶先至唔會話焦咗喺個煲邊度，所以你見我攪落去呢個煲係唔會有奶凝結咗喺度嘅，就係因為我保持住係咁去攪動佢。咁同埋呢，大家要知道煲奶嘅目的係啲乜嘢先。咁其實煲奶嘅目的呢，就只係為咗溶解我呢啲糖嘅啫，而糖嘅份量呢，呢度就有14個 gram。千祈呢，就唔好以為煲奶嘅目的係諗住煲滾佢就熄火。咁因為呢，佢煲滾啲奶其實就冇乜問題嘅，只不過係會揮發緊部分嘅奶，即係啲奶會變少咗，咁份食譜呢就會變得唔啱唔準噶啦。另外就係會影響到我哋攤翻涼嘅時間呢，就要花更加長時間先至可以攤翻凍啦。
咁所以我哋煲奶嘅時候呢，只係為咗煲熱啲奶，等我哋方便啲咁去用咗呢14個 gram 糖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啲糖用晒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隔翻起晒佢，再放翻涼噶啦。咁隔呢個奶嘅時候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個煲呢係冇一啲燒焦咗嘅奶喺度嘅，咁就係要 keep 住係咁攪動呢，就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噶啦。想啲奶快啲冷卻呢，我哋就加多把風扇去吹大概係15至到20分鐘呢，就可以去翻常溫嘅狀態噶啦。一邊吹奶嘅時候呢，跟手就煲埋水啦。咁我哋最好呢，就俾多啲水去蒸，因為呢咁樣個火力個熱力先至會更加平均嘅。大概3、4個字左右啦。咁啲奶呢已經係凍到七七八八噶啦。咁而家我哋揾隻匙羹去攪一攪個面呢，可以見到啲奶嘅面頭係冇一陣奶嘅薄膜喺度噶。咁係因為我哋煲奶嘅時候呢，就唔係煲翻滾啲奶，咁佢就唔會有呢層薄膜噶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可以加埋啲蛋白落去噶啦。咁我哋最好都係用翻個蛋發啦，用筷子嘅話呢，真係有排你搞噶。咁我哋發蛋白嘅時候呢，最緊要就係順住一個時針咁去發啊。唔係嘅話呢，就會比較上係難發起一啲啊。咁點先至為之發得起呢？就係當你會見到啲蛋白同埋奶融合埋一齊，而面頭呢就會起咗好多泡泡。越發得勻嘅時候，就會越多泡泡，咁就叫做發得起啦。咁就保持住不斷咁喺度發蛋嘅動作，大概係要發5至6分鐘左右啦。咁就會絕對融合埋一齊噶啦。咁我哋間唔中呢，就攞起個蛋白試一試佢係咪融合埋一齊，直到見唔到啲蛋白一嚿嚿咁樣喺度呢，咁一個發蛋嘅過程就完成咗啦。發完蛋白咧，就落翻個隔篩去隔走啲泡泡佢，咁就會更加滑噶啦。咁如果仲剩翻啲細泡泡嘅話咧，就用翻隻匙羹去隔一隔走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跟手就可以準備翻3隻嘅玻璃杯。咁呢3隻嘅玻璃杯個厚度咧都係比較係薄，傳熱都好快嘅。咁大家如果冇玻璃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揾翻啲差唔多嘅 size 啦。咁個厚度都係薄身啲，咁瓦瓷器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係差唔多樣，咁就最好啦。因為如果你用嘅器皿同我呢幾隻差好遠嘅話呢，即係譬如係個厚度差好遠，或者個質地唔同啦，咁就會令到傳熱嘅時間啦，同埋個火力都會有唔同嘅。咁到最後個結果呢，就係又會做咗第二樣嘢出嚟噶啦。所以大家盡可能都跟住呢一個流程，呢一啲咁嘅器材啊材料跟到實呢，咁就最好啦。OK， 咁樣就分勻咗呢，我哋就可以到最後噶啦。咁我哋就避走埋佢面頭呢啲泡泡啦。咁都分享多一個方法俾大家。如果想佢個面更加滑、更加冇泡泡嘅話呢，咁就可以用一個火槍啊，即係平時人哋做壽司用啊，例如火炙壽司嗰支火槍呢，就可以輕輕咁噴一噴佢個面度嚟去推走呢啲泡泡嘅，咁就會令泡泡更加滑溜咯。我哋匙羹就會差少少，但係都 OK 可以接受啦。好啦，水都就快滾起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包翻張錫紙幫佢封印佢啦。咁我哋包錫紙嘅時候呢，小心啲漏氣啊，因住漏窿呢，咁佢個面頭呢就會有啲凹陷，就冇咁靚仔噶啦。咁我哋一定要細心啲咁去圍邊去包，最好就包過一半隻杯度啦。咁啲水氣呢就比較難入去噶啦。到最後呢，都撳一撳實條邊 ，double check 多一次，咁就萬無一失，保證滑溜啦。水一滾起，就可以將3杯嘅燉奶咧都放晒入去噶啦。跟手咧就冚翻個蓋，直接較翻一個細火，先蒸佢10分鐘先。咁記得咧，我哋落完呢一個燉奶落去之後咧，係唔需要滾翻起先至開始計10分鐘嘅，係一冚蓋較翻細火就已經可以蒸10分鐘噶啦，唔需要再等水滾先至計數嘅。細火蒸10分鐘之後，咁就熄火焗多10分鐘就可以啦。期間千祈唔好開蓋，如果唔係呢，張方又唔啱噶啦。
終於就嚟到拆禮物嘅時候啦。嗱，而家拆開咗咧，雖然就會見到有少少嘅泡泡喺度啊，咁都冇辦法啦。咁我就唔係啲咩完美嘅主義者。如果有支 gas 槍喺度咧，一噴咧，呢啲泡泡就冇晒㗎啦。你望到佢個蛋咧係滑到個中間咧係可以震騰騰咁樣，但又唔散嘅，咁呢啲就叫滑咯。咁如果呢啲錫紙咧，其實可以印翻乾水佢，咁啊聽日如果再去蒸嘅時候咧，又可以用得翻嘅。所以用錫紙就會比較環保啲。嗱，而家搖落去咧，佢係直情係好似水咁樣，但係咧又啷佢唔瀉，咁呢啲咪就係叫滑咯。攞支探熱針再試下個中間熟唔熟啊，夠唔夠滑俾大家睇。吉落去個底度冇液體出嚟就叫做熟咯。咁另外咧就係佢而家都好似波浪形咁樣，唔會散出嚟嘅，咁咪叫滑咯，啱啱好㗎。咁記得啦，咁一定要跟翻住呢啲器皿啦，呢啲份量啦，記得盡可能都跟到10足10咧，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嘅。最後就輪到呢一包 Phoenix Mix 啦。咁呢一包咧係一啲雜錦嘅，又有朱古力啊、花生啊、果仁嗰啲咁嘅嘢嘅。而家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倒咗出嚟就係咁嘅樣啦，就乜都有少少啦，有花生啦、杏仁啦，有少少消化餅啦，同埋有啲朱古力粒粒嘅，乜都有少少啦，幾好味嘅。有機會就買嚟試下啦，就唔講咁多啦。咁而家咧就放埋落去呢一個蛋白燉奶度做翻一啲嘅擺設啦，同埋佢非常之咁夾呢個蛋白燉奶嘅。咁我哋每樣都放少少落去咧，就完成啦。擺到靚靚仔仔，加埋我影埋相咧，之後粒朱古力就溶咗少少啊！咁但係都冇辦法啦。咁而家咧就試埋嗰個口感俾大家睇先。咁戒落去嘅時候咧，呢度就啱啱好沾上咗呢一粒果仁味啊！咁中意食嘅果仁咧，就記得買嚟試下。呢包嘢係幾好嘅，乜嘢都有少少到下好啊嘛。再戒落去咧，就輪到睇佢震騰騰嗰個效果啦。咁呢一個軟滑度咧，就係燉蛋白嘅靈魂所在啦。咁中意嫩滑口感嘅朋友咧，就快啲整嚟試下。記得盡可能都跟足食譜同埋火候，就會做到呢一個效果噶啦。最後，如果中意今集嘅蛋白燉奶，又或者已經試過整嚟食，覺得非常之好味嘅話咧，都記得俾個 like 咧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咁我就洗碗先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